雖然今次喺Block C嘅頻率片呢度得，但係不過唔緊要，我哋今日要炸一個基地睇住，你呢度咧好多人，我哋睇住啦，我哋咁靈仔，我哋炸得到啦，二火，好啊，快啲啊，走啊，我哋炸咗人哋一個基地先，睇下嗰啲牆會唔會爆曬，係啦。 哇！千萬冇啊！炸到啊！啲牆都炸壞嘅，炸裏面啲嘢啊嘛！咩拖啊？誒，你 YouTube short 咧，然之後就有好多人睇嘅。